大家好，我係陳淑霞老師。今次同大家介紹嘅就係一隻簡易嘅戒指。咁草邊呢，我哋都係仍然用返棕櫚葉嘅。嗱，我哋而家呢，攞一塊撕開一塊棕櫚葉，揾返佢條骨，起咗條骨先。嗱，揾到條骨啦。將條骨起咗佢，然後呢就可以分開佢兩塊葉啦。咁我哋呢就揾返邊面係靚身啲或者係鮮豔啲嗰邊，就做面啦。預留大概咁多位置就夠㗎喇喎，大概兩隻手指擘開。然後咁樣打個交叉，打個交叉之後呢，再兜多一個圈。呢次呢，就要係咁㗎咯喎。頭先呢，就壓喺上面。呢次呢，就壓喺下面嘅咯喎，收細啲個圈，將呢個尾攝入去呢個窿。而家未完㗎，呢隻手仲未曾可以褪出嚟嘅，就將前邊呢個圈套入去後邊嗰個圈。咁呢度呢，有個窿仔，將呢度塞入去。而家我哋可以調整個大細咯喎。我哋擺喺隻手指度，然後調整嘅意思就將佢整靚啲啦，同埋呢拉返均勻啲。好啦，差唔多啱戴咯喎。咁我哋呢就可以將個尾收咗佢啦。我哋只要將佢跟住呢兩個，我哋撳低上面嗰條先，然後將呢條呢攝入去，再攝入去，跟住順住繼續攝入去。攝完咯，咁我哋就可以剪咗佢啦，將多餘嘅部分剪咗佢。呢隻戒指就 OK 咗啦。